歡迎嚟到球林奇嘅球迷軍師，我哋今日有我面具組，同埋好耐冇出現嘅一代宗師，歡迎大家。宗師嗰日有去啟德睇場波喎，係嘛？有啊，我哋坐喺球迷區同面具組同埋強控一齊坐球迷區。我諗今日禮拜六啦，好多香港球迷都未走出呢個傷痛啊！禮拜二啟德嘅傷痛啊！都係嘅，幾痛啊！嗰日賽前我咪喺度講話，佳哥一定會入兩球嘅，最嬲尾又冇入兩球啦，入得一球啊！咁諗住都有一個好嘅開始，但係點知呢？即係見到其實上半場我哋都見到係有啲問題嘅喎，係咪啊，鍾師？諗係啊，咁我哋就坐喺球迷區啦，咁就主要坐喺阿棒哥後邊嘅，咁其實就睇晒成個後防線啦、防中啦、中場啦嘅佈置嘅。咁其實入完一球之後咧，個勢咧理應喺翻香港隊嗰邊㗎嘛，但係又好似中場又好似有少少亂喎，好似新加坡轉咗陣容咁樣，成日都 mark 漏咗一兩個，所以佢哋啲入攝咧係好湊效嘅新加坡。所以有少少下半場上半場嘅尾段啦，有少少俾人撳住嚟打嘅情況發生啦。其實上半場嗰位，你見新加坡入完，即係俾我哋香港入完一球咧，係咪應該有針對嘅部署就轉咗個陣？我見到係好明顯有兩個前鋒攝咗入去喎。係啊，有兩個前鋒攝咗入去，再加埋佢哋翼咧，咁其實後防線咧差唔多係人釘人嘅。咁始終啦，我哋香港隊嘅中場啦，陳俊樂啦，費蘭道啦，肥棒啦，咁其實三個裏邊得一個係真係跑得嘅。你唔好預阿肥棒啊，同埋阿費蘭道真係咁跑得 cover 到咁多空位先啦。咁我覺得新加坡我覺得有針對部署啊，啲中場身後波嘅。都係嘅嗱，咁我哋見到其實上半場呢，都香港隊叫做不過不失啦，打得，但係睇到明顯呢係有一啲嘅保留嘅，即係例如啲罰球嗰啲明顯一開始搏到個罰球，佢唔會斬埋去，唔知點解喎，即係冇乜球隊係咁樣打啦，除非佢係怕輸同埋話教練嘅指令啦。咁跟住聽完呢個嘅半場嘅黃金入球之後呢。誰不知個黃金入球真係變咗新加坡嘅黃金入球啊，係嘛？有少少周國賢有少少鼓勵咗新加坡球員啊嘛，搞到下半場5分鐘內就有連續兩球黃金入球啦，新加坡嗰邊。即係咁我嗱，講一即係係你講。我睇翻即係賽後有啲評論啦、Facebook 啊、Threads 啊嗰啲，咁其實係講到話韋斯活咧係教咗最好嘅上半場嘅。咁其實我哋現場睇咗上半場啦，入咗一球係 OK 嘅，但係整體發揮咧我都係覺得麻麻地。咁如果講話呢半場係韋斯活教咗好似20場波嚟講最好嘅半場咧，咁韋斯活即係嘅表現就強差人意啦。但係你知唔知佢嘅 win rate 係50%啊？有人計過。係對埋啲斐濟啊，嗰啲國澳門啊，家，咁都係錯數據嘅啫，係咪先？係嗱，咁其實有一個位呢，我好睇唔透啊，就係、我哋好清楚，其實睇到誒、去到下半場呢，已經即係一路有香港隊嘅後備球員熱身啦，係咪先喺度熱咗好耐喺我哋嘅前面。咁跟住去到其實50分鐘都有顏卓彬係想換嘅，即係換好晒衫，跟住 hold 咗好耐，韋斯活都唔換佢出去喎，係咪？係啊，咁我哋喺球迷區睇落去後備席廂嗰度啦，咁其實佢哋都warm up 咗好耐㗎啦，其實跟住之後好似50分鐘到就叫顏卓彬翻去，咁就換件香港隊波衫啦，咁換晒㗎啦，着住8號仔波衫，準備去旁證嗰度舉牌換人，但係俾韋斯活 hold 住咗喎，跟住顏卓彬又要着翻件龜背，又坐翻低，跟住呢個情況下咧，
其實repeat 咗2-3次嘅。咁係去到64分鐘，真係諗住換啦，但係咧俾新加坡入咗一球，跟住又俾阿韋斯活即刻撳住喎。咁其實即係連續3次喎，係嘛？係啊，所以睇到有少少氣惱嘅。咁其實佢咁猶豫，換唔換顏卓彬落去？咁即係唔信顏卓彬啦。講真係咪先？咁其實即係現場4萬幾球迷啊睇到，其實中場真係失晒嘅啲波。你擺阿斌仔落去係咪啊？起碼跑得先啦，跑得頂得先啦。可能佢冇費蘭道肥棒咁好腳法啦，hold 到咁多波啊。但係你多一隻腳就多一隻腳㗎啦，多一個攔截就多一個攔截㗎啦。咁其實你睇到其實第一球失波，其實係中後場防中同埋中堅係有少少亂咯喺嗰度。即係有一個位我唔係好明啊，就係、如果一個教練你選咗呢啲人入去啦，你又唔用佢，即係我 get 唔到呢個位就係、你話嗱，你唔用顏卓彬，你用其他人嘅。召喚嘅，咁你都對有信心。佢而家係直頭好猶豫咁換啦，之餘仲要輸咗波。其實個個都知㗎啦，國家隊淘汰賽啊，重要賽事一輸波，焗晒啲前鋒，換晒啲前鋒出嚟㗎嘛，有氣有力去搏㗎嘛。佢唔係，佢都唔換。咁呢個情況下係咪即係個教練認為選咗入去嘅香港隊嘅球員係完全唔 qualify 咧，即係連後備都唔值得踢咧，對佢冇信心到咁樣咧？咁其實即係阿韋斯活啦，咁之前啲記者會講過啦，其實香港隊係唔夠球員，唔夠佢值得信任嘅球員嘅。咁其實都好大程度上反映咗佢係唔信任球員㗎啦，講真。咁但係又入選咗，咁其實講真，即係菲力仔啦，陳肇鈞啦，咁佢上季都好好嘅表現嘅，跟住直至到佢失傷啦。咁其實你反正都輸緊2-1啦，你一定要贏呢場波，你係咪應該擺一個入到波、攝到位嘅球員落去打咧？我覺得佢嘅臨場調動值得商榷咯，同埋就係你擺阿米高90分鐘先落去，米高同埋小恆90分鐘落去，咁你想佢點啫，大佬？係咪先？你90分鐘你保持7分鐘，你得7分鐘人踢，即係踩下草皮都未上力啦，係咪先？咁點解唔可以早啲換咧？因為講真，佢香港隊其實係64分鐘失一球，68分鐘失一球。咁通常正常嘅領隊70分鐘就撳掣啦，係咪先？即係你唔理咩比數都好，70分鐘通常都係一個指標，就係換下中場啊，可能攰啊，換下啲翼啊咁樣。但係去到90分鐘先換，咁有鬼用咩？況且佢仲係失緊，即係落後緊1球喎。咁其實佢應該買大佢咯，即係賭大啲，擺晒四個攻堅上去，係咪先？有一個位咧，我成日覺得啊，去選啲球員咧，唔俾佢踢咧，有少少似細個以前選啲人咧，為咗俾佢攞件香港隊波衫咁樣，係冇意義嘅。絕對贊同你講嘢嘅。咁其實，唉，我想問佢咪唔記得咗去換人啊？我真係我好猶豫啊，好困惑啊呢度。咁 anyway 啦，佢都應該有消息話佢將會離任啦，俾人炒魷啊！你覺得呢個決定如何？呢個消息？覺得絕對係合理嘅呢個決定，因為即係成日去睇波資深球迷羅局長都出聲啦，喺 Facebook 撰文，就係話佢嘅戰術啊、鋪路啊，同好多球迷有啲差異啦。咁我諗韋斯活都江郎才盡㗎啦，都冇乜料到㗎啦。另外佢啲 PR 公關簡直係災難啦，即係有少少高傲啊佢自己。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哋球壇摩連奴都好高傲啊，但係佢有成績喎，贏到歐聯，係咪先 ？The Special One 喎，佢贏到啲咩？佢贏澳門啊！咁我覺得佢冇資格。柬埔寨都贏唔到啊！係啊，
啊，柬埔寨都贏唔到，真係。有去即係好多問題咯。講真，即係譬如話即係去揀正選11人咁樣，其實好多好多問題。即係譬如話阿棒哥好啲啊，定係阿大埔仔啊，謝家謝家榮榮啊，好啲咧？其實依個位真係好搞笑，真係好搞笑。即係佢直頭賽後話唔揀佢，因為話謝家榮話自己有啲淆底啊嘛，有啲緊張啊嘛。即係我覺得呢啲位你冇可能咁樣去講你個球員啦，係嘛？即係以前有啲人一路講話佢係保護球員，所以佢轉移啲新聞焦點，叫啲媒體鬧佢。但係哇，你咁樣講，大佬你呢啲唔係 Sunday League 嚟嘅喎，你全部都係職業球員。佢緊張，佢都打過一次啦，係嘛？係啊，冇得話淆唔淆底嘅。咁如果淆底，咁佢唔好做職業球員咯，係咪先？再大啲嘅舞台，如果佢冇咁嘅心理質素嘅話，咁我覺得唔值得做一個職業球員。如果佢咁樣講得出嘅話，其實我覺得以後都唔應該揀謝家榮咯。講真，我覺得直頭唔應該揀入選啦，係咪先？係啊，呢個唔講得出嘅喎。講真，即係咩協啫，係咪先？你為香港出戰係光榮嘅事嚟嘅喎，係咪先？你應該覺得即係驕傲喎。你覺得呢件事係水分成分有幾高啊？我覺得我覺得水分都高真唔真？因為每個球員唔係好信嘅。講真，其實每個球員都應該有自信，係咪啊？相信自己嘅能力可以做到。其實講真，好多時候唔打得都要睇得 fake it to make it 㗎嘛，即係有句 saying，係咪先？咁我覺得謝家榮即係都有大賽經驗啦。上年係咪上年亞洲杯上屆亞洲杯安達臣教嗰陣，佢都有出過陣嘅，我記得。打大賽啦，都叫做係啊。係啊，跟住陳俊一打最佳堪稱亞洲最佳左閘，擺咗你俾左中堅。咁我覺得呢個係難啲解釋咯，係咪先？即係廢咗武功㗎。講真，你係擺個左閘打左中堅。嗰個位係我 get 唔到，就係當所有人都覺得哇，始終差唔多叫中超或者亞洲嚟講係最堅嘅一個左閘或者左中翼位嘅球員，個個都想要嘅。你居然擺咗去不斷試一啲新嘅位置，自由人啊、中堅啊等等，佢係踢得好啊，但係你冇理由一個咁重要嘅賽事喺度俾佢試陣㗎嘛，係嘛？係啊，同埋你講真，你下半場即係臨尾嗰陣擺翻阿陳俊一打右左閘，效果即刻杯弓箭影，真係勁咗好多。成隊進攻立體，左右出波係咪先？咁中堅嘅位可以俾翻即係原本嘅中堅踢啦。咁又講到即係拉翻去之前你講話教練係咪唔信任球員咧？我覺得呢度已經係表現到一路無為咯，就係佢唔信佢其他中堅咯，要寧願擺個左閘打左中堅，都好過擺一個中堅打中堅。有冇一啲嘢想鬧下呢個嘅安達臣啊？韋斯活係嘛？係啊，韋斯活疏。快啲翻鄉下啦！唔好搞亂成嗰個球壇啦。其實講真，呢2年呢2、3年，球壇有翻啲起色，就係俾佢呢下一棍打沉。講真，真係 sad 㗎！即係雖然我哋賽後同咗好多其他球迷喺度傾偈啦，又話即係唔係最後尾嘅一次主場，但係都係呢個認真亞洲賽嘅 qualifier 嘅一個最後嘅尾聲啊！即係雖然話會嚟支持啦啲人，但係我恐怕會好快去翻呢個嘅冰河時期咯。即係始終冇得呃㗎呢啲嘢，你話去支持繼續支持，咁係支持啊！但係你冇一個重要嘅比賽一個凝聚力呢，
始終難搞咯，就反而睇下嚟緊足總同埋政府會點樣去發展啦。即係如果炒咗之後點樣安排呢？即係繼續維持呢個熱度呢？你唔好話4萬7人啦，坐2萬人都叫合理㗎啦，收貨㗎啦。係啊，因為始終下次就係世界盃外圍賽2年之後，咁唔通佢搞啲熱身賽咩？佢搞啲熱身賽，本身個熱度啊，個歡迎度又冇咁大㗎啦嘛，咁就好睇下羅隊長點樣搞啦，同埋霍生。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凝聚力啦，即係同埋4萬幾人，咁其實佢哋嘅 revenue 啊，帶動嘅經濟鏈其實都相對有規模嘅。其實相比起其他運動嚟講，我聽到咧，好似話係呢3場波主場嘅啟德咧賺咗1,200,000。係啊，講真，即係我覺得香港除咗七欖之外，第二個運動即係可以帶嚟相對嘅經濟效益就係足球咯。呢個足球主要係亞洲杯外圍賽啫喎。你諗下，如果即係打到入去亞洲杯，或者真係舉辦到任何即係亞洲杯啊、東亞杯嗰啲賽事，即係帶嚟嘅經濟效益係相當大嘅。旅遊業啊、文體旅局啊，咁相對即係相當歡迎呢啲活動啊。終於啟德唔係愛嚟就係睇演唱會啊！冇啦，嚟緊都係愛嚟睇呢個演唱會啊，追下韓星嘅啫，冇乜特別。係啊，坐爆都係睇韓星。嚟緊 Blackpink 1月份有冇睇？有冇攞飛啊？冇啊！你係咪有包廂？冇啊，Blackpink 唔睇啦。睇咩啊咁？睇港足咯。港足啊，要嚟大埔啊！好啦，咁我哋喂，咁講翻嗱，我哋講完而家香港隊啦，講一講，即係我哋而家拍攝係22號禮拜六啦。咁我哋做有英超睇咯喎，終於。咁我哋講一講個 preview 啦。咁我好快講一講即係好，主打嘅賽事啦。係。咁其實有北倫敦打比啊，今個禮拜將會係阿仙奴主場對熱刺，有面具組嘅至愛阿仙奴。咁另外我至愛都話你問咯。強雄之愛，曼聯將會對愛華頓。OK， 喂，講一講先。大波嘅真係你講埋先，另外有一場矚目啲，都比較矚目嘅就係紐卡素對曼城，同埋最後我嘅至愛利物浦對諾迪咸森林啊！你唔係轉咗會咩？唉，始終頂唔到。咩初戀難忘一試咩不忘啊！初戀難忘，初次心痛。係啦，冇錯。喂，講下阿仙奴啊、熱刺啊，依一輪我覺得係一個 weekend 嘅焦點嚟嘅。始終阿仙奴咧鬥呢個嘅倫敦打比，最壞嘅消息就係阿加比爾啊喺國際賽受傷啦，即係好一定係缺陣㗎啦而家。咁後防要靠沙列巴自己頂住。你覺得嗱，又再上演啟德嘅8月嗰陣時，我哋一齊睇嘅賽事啦。你覺得今場波阿仙奴主場鬥熱刺會唔會有啲改變？嗱，身為利物浦嘅球迷啦，咁我梗係想戰果一樣啦，熱刺贏啦，甚至係熱刺對阿仙奴和波啦。但係始終阿仙奴始終都係而家榜首。即係雖然冇咗加比爾啦，但係都仲有一個唔錯嘅莫斯基拉嘅，所以我覺得沙利巴搭莫斯基拉呢個中堅即係搭檔咧係相對地 OK 嘅，我覺得。但係反而我覺得係進攻方面就注重太多死球啦。即係雖然入波係入波，但係死球都係戰術。但係我覺得要多啲 open play 嘅
嘅入球，即係先可以令對波全面啲咯，有壓倒咁性。我就可以同你反映一下啦，因為喺賽事國際賽期啊，英格蘭隊其實又可以 A.K.A 阿仙奴隊啦，兩球入波都係阿仙奴嘅主力去上演嘅。第一球就係沙卡 open play，第二球嗯，就係呢個伊斯都係 open play 入嘅，所以係好睇對手點樣守啦。我覺得佢唔係唔想入 open play。係對手如果一 low block 咧就冇得 open play，但係有一個搞笑位就係隊長啊雙追人奧迪加特又再翻嚟啦，應該上陣冇問題，今個禮拜。咁如果奧迪加特出嘅話，伊斯會唔會少啲上陣機會咧？定係兩個一齊擺？我反而想去伊斯踢左邊，跟住奧迪加特踢中間嘅進攻中場嘅，係啊，咁馬天尼利咧，巴西球王。有啲受傷啊，興雲。哦，係啊咁合，理喂，你覺得呢一場個比數如何啊？你預測？我覺得阿仙奴稍勝啲嘅，我3-1啦，阿仙奴贏。我覺得2-0啦，阿仙奴贏。果然係好 bias 一面叫做。冇計，睇翻英超嗰個賽程同翻英格蘭隊去 similar 啫，咁你都係沙卡同埋伊斯入波，我覺得會。咁去講一講啦，利物浦你嗰場先啦，對諾定咸森林喎。係中游大戰。我覺得利物浦仲未揾到說明書嘅域斯伊薩克嘅說明書，所以呢場波都有暗湧。即係身為一個利物浦球迷啦，我都未知道利物浦嘅最佳11人係邊個。但係有個好消息就係艾利臣將會復出把關呢個最後一關啦。咁即係利物浦有個小陽春嘅，就係1-0贏皇馬咯。但係之後就3-0輸俾曼城咯。我都唔知搞乜鬼，講真，我都即係有少少心淡嘅今季。但係唔緊要啊，猛撐啊，猛撐利物浦。但係你至愛阿沙拿今場係300場嘅里程碑喎。咁我希望佢入到2至3球啦，慶祝下佢嘅第300場啦。喂，但係我見到有啲討論，你講先，你講先。有個暗湧就係利物浦個右閘又係兩件都傷咗，可能又要出蘇保斯乃爾打右閘，呢個都係影響沙拿發揮嘅一個原因啦。喂，你覺得嗱？有人講話其實如果想沙拿打得好就唔好出域斯，如果想域斯打好就唔好出沙拿喎。你會點取捨？其實講真，即係睇咗咁耐波啦，咁其實你見到國際賽域斯嘅表現係對版嘅。咁其實如果係我嘅話，咁既然沙拿狀態唔好嘅，咁咪説一説佢先咯。咁我覺得史諾就要有呢個強大嘅呢個 mentality 啊，嚟 bench 沙拿，因為沙拿始終都係大佬，佢坐後備，個個人坐後備都唔開心嘅，即係莫講話係沙拿大佬。咁但係reality 就係 reality，你狀態唔好就係狀態唔好，年紀都唔制啦，係咪先30幾歲？咁 set up 呢場波咯，我覺得俾域斯繼續佢嘅強勁嘅狀態咯。咁右翼嗰邊咪擺應該擺邊個我都唔知，係不過應該諗到㗎啦，8月。我覺得艾華頓表現仲好過沙拿。絕對係啊！艾華頓，哇！講起艾華頓，我就有個 observation 啊，就係咧喺電視機觀眾嘅朋友咧，未必睇到咁清楚成場波嘅發展。有球波啦，
我唔記得咗後衞大腳解圍啦，艾華頓喺中間同人爭個波啦，跟住爭贏咗啦，推跌一個，跟住之後向角球旗再推咧，因為俾人收窄咗個角度啊嘛。跟住之後咧，港隊女球迷至愛佳佳，咁佢 suppose 係前鋒嚟噶嘛，冇帶住個波嘅喎。佢跟住之後艾華頓去到即係扭到入差唔多入禁區，諗住出嘅時候，中間係可以冇人嘅。阿佳佳仲喺嗰個中圈同埋黃皮魚中間嗰個位喺度流連，完全係趕唔上艾華頓嘅速度。我真係唔係好明啊！身為一個職業球員，你前鋒嚟嘅，你全速咁樣向前跑，你都可以跑得慢過帶緊波嘅艾華頓。所以我呢度有少少覺得安永佳係咪即係個比賽態度係有問題咧？咁值得商榷喺度。不解呢位真係。喂，咁講翻利物浦啊，你覺得今場嘅比數預測係幾多？嗱，艾利臣復出，我覺得一定零封㗎啦。我覺得3-0啊，艾基迪斯2球，域斯1球。我覺得有暗湧啊，2-1啦，利物浦贏啦。好2-1，合理啲啊！講埋拉士啦，呢一場紐卡素對曼城我覺得曼城近期狀態係 OK 嘅，因為贏有話布歐好勁啊，布歐真係。係啊，3-0。咁夏蘭特又 fit 喎，咁其實紐卡素係絕對有暗湧嘅，但係紐卡素嗰個高大前鋒都好 fit 喎，和達美迪其實 OK 嘅呢波，即係有少少貝碧托夫啊，有啲瀟灑嘅，我覺得呢個高大中鋒。我都覺得喎，即係有啲人覺得佢係阿高樂治嗰啲 feel， 但係我覺得佢勁過高樂治好多，勁過高樂治好多，即係唔係淨係得個高咯，佢啲位度喎。你企嗱好老實，你有時前鋒企啱位都好重要㗎啦。你睇到香港隊嗰場係咪先？係啊，即係人哋係俾咗你㗎，你就係冇搶點，你就係唔係企喺嗰個位，我 get 唔到啊！其實有訓練㗎嘛，係咪？呢啲同埋衝刺咯，同埋預判個皮球傳中嘅時候落點同埋衝刺能力咯。即係港隊第一中鋒喺對新加坡嗰場波屢次頂失，係咪先？我真係阿小恒矮過佢一個頭都可以爭得贏嘅。咁其實即係除咗戰術技術問題之外，心態都係另一個問題啦。我哋又講咗阿佳仔，唔好意思啊，我哋講翻心態決定高度啊！冇錯。好呢一場咧，我覺得會有得打嘅，所以我覺得2-2打喎。我覺得曼城優先3-2啦。3-2好嗱，拉屎啦。講埋聽眾最愛同埋強雄最愛嘅曼聯愛華頓啊！呢一場點睇？哇！曼聯同愛華頓其實都差唔多，都係 consistency 都係麻麻地嘅。但係始終曼聯主場啦，奧脱福雖然都冇乜魔力㗎啦，但係我相信都係曼聯稍稍稱高啲嘅。曼聯1-0啦。石斯高受傷喎，但係咁咪贏1-0咯。石斯高復出嘅話就輸波咯。我就覺得愛華頓咧有我最愛嘅阿柏豪哥，所以反而我覺得唔好意思，曼聯呢一場應該都有啲暗湧啊，即係就俾都起晒 Q 嘅柏豪哥帶領愛華頓應該小勝2-0啊！哇！2-0都小勝，係小勝。緊熟，緊贏你啦，就咁樣啦。今日去到呢度啊，嗱，俾多個機會你啦。臨完節目之前
贈阿西木一句話，臨走執包袱。西木，快啲離開香港啦，好危險嘅呢度。你都係做下其他國家嘅助教啊，你未夠資格教香港隊。好，仲有我哋佢凝聚咗好多前港足嘅，就喺度，佢凝聚咗好多前港足屌鳩佢啊，所以佢係有凝聚力嘅，相對地好，即係 OK 嘅。好，好啦明白。 ，thank 好 you。 ，thank you，拜拜。